嘅東西啦。嗱，咁我哋去玩嘅樂曲咧，我哋會去揀我哋喜歡嘅嘢㗎。就正如各位，你會唔會中意飯局？你唔中意飯局㗎嘛？因為嗰樣嘢你唔喜歡。咁我哋揀住我哋喜歡嘅東西咧，我哋就會去將我哋嘅熱情咧120%放晒入去啦。只要嗰樣嘢你喜歡咧，幾細嘅仔細位置咧，幾刁鑽嘅位置咧，你都會嘗試去做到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音樂帶俾我哋熱情所在嘅地方。我哋亦都希望咧，頭先嘅樂章啦，頭先嘅聲音啦，甚至乎佢哋嘅 harmony 咧，都可以將我哋嘅呢啲嘅感受咧送晒俾你哋。咁咧就幫你哋喺沉重嘅生活入面咧，多少少嘅樂趣同埋少少嘅差別。我哋希望我哋樂團咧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樂價值咧，帶翻俾大家嘅。調翻轉問，頭先嘅歌啱聽嘛？啱聽。有冇啲係你喜歡或者你認識嘅歌曲啊？冇都唔緊要嘅，好似我哋咁。冇嘅幫我哋去睇下、去聽下。呢個世界咧有好多好有趣嘅諗法，係佢哋會用唔同嘅藝術媒介啦，用唔同嘅形式咧去呈現俾世界各地唔同文化背景嘅人。我哋咁樣去做一個文化上嘅交流咧，亦都係我哋透過動漫去同世界做一個接軌、一個連接嘅一個形式嚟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咧講多少少關於我哋自己咯。嗱，在座呢度咁多位嘅年青朋友咧，我哋未必一定係音樂專業嘅。可能有小朋友，媽咪我都想玩小提琴。媽咪我想吹後面哥哥嗰個大喇叭。哥哥個大喇叭可唔可以拎高俾小朋友睇下？爹哋媽咪唔使驚喎，佢只係重嘅啫。佢只係重之外冇乜嘢特別㗎啦，同埋貴咯。除咗呢兩樣之外咧，冇嘢需要擔心嘅。可能小朋友第時會好似哥哥咁大個，就算細粒啲都吹到嘅。我哋需要嘅係一啲啲嘅時間俾小朋友，佢哋有嘅可能性咧係我哋長大咗嘅人咧未必諗到嘅。佢做到幾多，我哋要等佢試一試先。我哋望住佢交到嘅成績，佢表現出嚟嘅，我哋做成年人可以幫佢扶一扶嘅，我哋試下扶一扶佢。可能佢會展現一啲我哋意想不到嘅驚喜。呢個驚喜可能就係佢第時自信心嘅來源，亦都係佢去 present 佢自己，或者話俾大家聽。Hello world, I'm here. Please look at me。可能係需要一個咁樣嘅動力，我哋係透過音樂其中一個形式咧，去俾小朋友探索佢自己同埋同世界咧去打個招呼。咁接下來咧，我哋又再送3隻嘅樂曲俾大家，希望你哋會喜歡。Thank you。